咁係咯，頭先 Kina 講咗啦，其實我係一半香港人啦，一半馬來西亞人啦。咁因為我爹哋媽咪，我媽咪係香港人嚟嘅，咁所以其實我又嫁咗去香港啦，咁樣係啦。咁而家我又喺馬來西亞度生活啦。咁今日我好開心啦，可以同大家分享我喺 Tree 入邊嘅得着啦。咁其實我已經加入咗 Tree 1年半嘅時間啦。咁第一個我覺得最緊要嘅一個收穫咧，就係我得到咗得到咗健康啦。其實喺加入 Tree 之前咧，咁我就醫生有發現咗我有子宮內膜移位症啦。咁佢就會建議我去做手術啦。將嗰個血瘤移除佢啦。咁但係其實我就之後我就認識咗 Tree 啦。咁我就嘗試試 Tree 嘅產品啦。咁係好開心地啦。咁用咗 Tree 嘅產品之後咧，我個血瘤個問題解決咗。而今日其實最新嘅消息啦，咁今日我啱啱去完醫院做 check up 啦。咁都係婦科檢查啦。咁醫生都今日同我講話嘅，你嘅好健康喎，個子宮嗰啲冇乜特別咩問題。咁呢個其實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鼓舞啦，同埋好感恩嘅一個消息啦。因為健康係最重要噶嘛。咁一路成日都覺得有一個問題喺自己身上咧，其實都好困擾自己。咁今日醫生同我講咗，咁我覺得我可以好放心啦，將我自己嘅呢一個經歷啦，分享俾我身邊嘅朋友啦。因為喺呢1年半嘅時間入邊，其實我都同唔同嘅朋友分享咗我哋 Tree 嘅產品啦。咁最開心嘅係，其實唔淨止我自己可以得到健康啦，而身邊嘅朋友都可以得到健康。呢個對我嚟講係做 Tree 加入 Tree 呢個係一個好有成就感嘅嘢嚟嘅。係啦。咁第二個咧就係其實就係喺 Tree 入邊，我係可以睇到一個希望啦。因為其實頭先Jolene 有講咗啦，Kina 都講過啦，就係話我喺Tree 入邊，我可以見到我參加會議啦，見到好多唔同嘅領袖，好成功嘅領袖。其實我喺佢哋身上咧學到好多嘢。咁最包括即係最包括就係正能量啦。總之就係個我見到全部嘅領袖身上嘅正能量咧，咁令到我自己都係覺得好 positive 啊，成個人係啦。咁而呢一班領袖全部頭先 Kina 講過啦，Kim Hui 女士啦，Kina 啦，佢哋已經係一班好成功咁賺取到被動收入嘅人啦，係咪？咁所以我哋 Tree 呢個系統咧係十分之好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只要跟住呢個咁完善嘅系統去做啦，我哋唔使再自己盲摸摸咁樣去摸索，我哋跟住呢個系統去做，我哋聽話去做，咁樣咧，我覺得我哋一定可以同佢哋一樣咁樣好成功咯。咁頭先我講咗我其實參加好多會議啦，呢個其中都係我一個目標嚟嘅。其實我好羨慕可以喺台上邊同大家分享佢哋見到佢哋喺台上面分享佢哋嘅成功故事。咁我好希望我有一日我都可以喺台上邊同大家分享我成功嘅故事。咁呢個係我今日嘅分享，多謝大家。